Hello，大家好，咁今日咧就要想講一講小禮物方面啦。咁都講過嘅，25蚊以上咧，除咗包郵之外，仲會送小禮物啦。咁50蚊以上咧，就會送一份大禮物嘅。但係喺講介紹之前咧，就想 sell 啲嘢，就係 sell 呢個。咁呢個就係叫膜貼啦。咁我唔搽啦，但係。咁我就冇用過嘅，放心。咁就一張咁樣好似芒貼咁嘅東西。咁就咧，咁呢張膜貼啦，咁就有咩用咧？咁就譬如我要 deco，唔係，我要黐啲 bling 去呢個筆盒度，咁我就揾一個圖案啦。可以用 print 個圖案，或者雜誌度 cut 一個圖樣出嚟，跟住咧將個圖案擺喺度啦。跟住如果你想跟住個圖案黐嘅話咧，咁你就將個圖案擺喺度，將個 pattern 擺喺度啦，跟住就用膠紙固定佢啦，跟住再加呢個膜貼上去，咁就會有一個保護嗰張圖案嘅效果，跟住再上面黐 bling 咧就會黐得好啲，黐得實啲嘅。咁就呢張膜貼就係咁用，而且佢都幾大張嘅，咁圍翻我隻手掌再大啲啦。OK，咁就呢一張膜貼就係咁我就買咗翻嚟之後就冇乜用啦。我都係 YouTube 嗰啲買嘅，但係買翻嚟又冇用，咁所以就因為我都冇乜點黐 bling 啊，係啦，咁所以就 sell 出嚟啦，咁就 sell 100蚊嘅。OK， 因為咁呢度如果整 iPhone case 嘅話，都整到2至3個咗啦。咁呢，跟住就講小禮物啦。咁小禮物呢，會有 bling 啦，呢啲啊，混色嘅都係，咁就100粒裝咁樣嘅。亦都會有支嘴，呢啲都係啲膠嘅嘴嚟嘅。啲英文字母嘅例皮啦，絲帶花紋膠紙啊，咁樣為止一份咯，即係2樣嘢加埋就為止一份，即係譬如呢一個加英文字母咁樣為止一份咁樣俾你嘅。亦都會有我啲黏土作品、魚絲。紙黏土咁樣劈好咗㗎啦，亦都會有雪糕粉。OK， 雪糕粉，放心啦，雪糕粉我係真係會搞㗎。咁跟住咧，仲會有等陣，咁會有一個 clear stand 咯。咁呢個 clear stand 咧，其實就係我網上買嘅，但係就買咗之後就貨不對版啦。你見到咁樣冇咗上面嗰塊膠就唔見咗啦。但係自己又冇用到，因為我唔會整黑㗎，咁所以就會當做小禮物啦。咁仲有啲珠珠啊嗰啲我唔講啦。咁就係咁樣嘅啫。不算太多嘢，希望大家會支持我啦。我都講咗呢句嘢好耐㗎。因為我啲 deco 就嗰間速遞公司就話聽日會送到啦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